我真係揾翻我嘅舊同學啊，小學同學嚟嘅呢啲，以前一齊讀書嘅，不過依家太耐咗啊，見到樣都唔記得咗。啊，嗰個佢老豆，呢個係個仔。啊，佢老豆以前啊好犀利嘅，喺呢度做咗係咪？喺腳車就搬去培元門口啊。嗰陣時我哋嘅女水啊係帶幾角錢翻學嘅啫，係3角錢咁樣嘅啫。啊，一到門口就俾佢打劫咗，咁攞咗噶啦，就係食佢嘅豬腸粉噶啦。啊，2角錢，我呢就係帶3角啫，就俾佢強姦咗2角噶啦。以前幾大口呢個2角錢啫，真嘅。好多嘢講嘅，以前啲老豆呢度嗌啊！我哋一經過就拎打槍2角錢食豬腸粉，仲係一樣保持水準嗬。OK 啊，一樣保持水準啊。你係第幾代？第3代啊！第1代係你阿婆啊？哦，